好啦，咁我試下咧，就用一個瑜伽席喺地下做或者喺床度做咧，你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即係話咧，我哋要挺直條腰啦，成日都係咁話啦，托住個膝頭啦，然之後身體挨後，挨後咧你個手要直，度啱咗位啦，挺起胸膛，收緊你嘅核心咯。然之後就腳趾離地，腳踭離地，慢慢咁樣眼望前邊，隻手伸直，個身體唔好挨後喎，挨得後嗰陣你就會反㗎咯喎。咁跟住咧，你就攞翻個平衡點位穩陣，你就打開隻手望前邊，跟住你腳就可以剔上去，收翻落嚟，剔上去，收翻落地。如果你咁樣覺得好攰，你可以將隻手咁樣撐住，咁樣去剔上去，收翻埋嚟。又或者慢慢好似踩單車咁樣踩，係啦。又或者你 hold 住佢，咁慢慢去做，或者你掹住隻腳趾咁樣去挺起胸膛。總言之就練個核心嘅力，係收實個肚腩去做，慢慢去感覺每一下你嘅力喺邊度啦，大腿啦，你嘅核心肚腩啦，唔好咧慢慢拉得太後咧，咁係冇用嘅。所以一定要挺住90度，身體挨後，隻手都可以咁樣曲住，然之後伸直，逐啲嚟咯，慢慢去做。咁樣呢個就可以練到四頭肌，同埋咧你一定要扼咗肚腩入去，咁就可以收埋肚腩添。